係要俾全香港市民同埋香港政府知道，我哋唔係要針對水貨客，我哋要係針對個政策，我哋要取消1000多行，我哋唔要全香港無了期咁樣不斷有內地人、其他旅客湧港，我哋亦都想其他旅客可以購物，可以開開心心。但係如果個質素同質量控制唔到嘅話，就會有今日咁嘅情況。你哋可以影一影究竟發生緊咩事？其實啱啱嘅行動咧，即係令到啲商鋪落咗閘啦，做影響佢哋做生意啦，跟住啲內地人好似有啲似無辜內地人都受到一啲牽連，即係第一次嚟香港嘅話，到明自己好似被涉及當係水貨客嘅時候，你覺得係咪呢個行動真係有用咧？呢個原因最主要係因為警察因為警察佢哋阻礙，佢係刻意阻礙同埋挑起呢個鬥爭。咁點樣分第一次嚟香港嘅係咪水貨客咧？啱啱好似個部分嘅人都被係以為係水貨客嘅時候，佢已經講到唔係㗎啦，即係點樣分嘅問題嚟㗎，就係呢個。你想點樣分啊？我哋其實個行動就點樣針對水貨客啫？其實係咪一竹篙打一船人嘅意思就係？我就冇組織，冇政黨嘅背景，我嚟係都係要引起社會嘅關注，大家要認真對待政府呢個政策，1000多行依然都係咁樣嘅話，水貨客邊隻水貨客邊隻嚟香港？你望下後面啲人，你又知邊隻水貨客啦？點解要你行走啊 ？TVB 邊隻水貨客啊？走唔走啊？而家你都分唔到邊隻水貨客啊？你哋啊，你哋做收皮啦！你要放出嚟㗎啦！點解要你哋走啦？你會唔會放出嚟啊？講假話！我講啲嘢會唔會放出嚟啊？梗唔會啦！講粗口啊！你可能會播嘅，袁志偉唔會播咯。唔關你事啊！接受你講啊！佢哋會睇啊！睇啊！我過嚟鬧你哋啫嘛！你可以指責我哋，可以投訴我哋，投訴你啊嘛，唔係投訴你，投訴袁志偉唔得。係咁鬧你哋。我投訴你啦，上司，我係老細。衝擊啲遊客，唔好講我哋點解要衝擊，因為冇水有水貨啊！唔係你話播唔播啊嘛，佢負責影嘅咋。我條氣順嘅啫嘛。佢做嘢先唔該。佢唔會講水貨客㗎，無線，因為我哋衝擊佢咋。